有90%嘅人都唔知道翡翠嘅冷知識嘅。就算你唔中意翡翠，都建議你哋點讚收藏起身。第一，身材豐滿嘅就揀翻輪胎，即係比正常手鐲條形會寬翻少少嘅，即係大概個寬度喺20咁上下，就稱之為輪胎手鐲。第二，收藏保值嘅就揀翻原料。我哋行家成日都話500一生，拍賣行成交嘅基本上都係呢款手鐲噶啦。第三咧就係肉多骨細嘅就揀翻正圈嘅，又叫平安鐲，即係入邊係平嘅，外邊係圓嘅，呢種我哋俗稱係正圈手鐲。第四咧就係手細級寬嘅就揀翻貴妃嘅，即係橢圓形嗰隻，即係睇起身有啲似鵝蛋咁樣嘅，嗰隻就俗稱係貴妃手鐲。第五，千金小姐梗係揀翻美人條嘅啦，就係比較細啲嘅現條，即係8×8、9×9之內嘅，我哋俗稱為美人條。第六咧就係有仔有女就大身材啦，最顯少奶奶氣質啦呢款。第七，時尚百搭就選飄花，唔使揀年齡嘅，點搭都得嘅。第八，皮膚係比較青靚白淨嘅就梗係揀仙子啦，紫氣東來，好有富貴相。第九，端莊富貴帶滿樂，呢啲就係財富地位嘅象徵啦。你帶出街嘅話咧，程程都係你嘅焦點。第十咧就係買精唔買多，與其買一堆品質低嚟嘅低端翡翠，倒不如認認真真嘅揀翻件翡翠高過。好多行家都明白呢個道理嘅。第11咧就係唔講產地嘅翡翠就千祈冇買，提防有人用偽料或者非洲翠冒充面料，等你哋花啲冤枉錢。